自然情緣居然有啲咁邪惡嘅嘢，邪惡啊！真係好似日本啊，講真。哇，好勁啊！呢個嘢好似日本啊！哇，好靚啊！黑色放鬆多啲，係開心多啲。係。曉欣，點解呢度咁似京都嘅？我哋係咪去咗日本啊？你清醒啲啦，我哋喺香港啊，今日仲要食齋添啊！唔係嘛，我唔信。兩個女仔去食齋，都係開朝7晚9噶，大家。哇！我哋今日咧係要拍一個洗滌心靈，去一個好舒服，可以令到自己個心情好平和嘅地方。呢個地方就係自然靜語，不嬲都好想探索下呢個地方，因為我成日咧搭巴士咧都會經過，見到入面好似好靚。係啊，但係咧從來咧都係未真正入過。下面嘅個入口，好神奇啊！依家喺入市區入面進入一個綠油油嘅地方啊！我哋行到嚟呢個門口啊，好似真係有啲料到啊！好似真係同我平時經過一樣咁靚。呢度真係好似日本啊！講真，即係我上網睇啲相嘅時候，就覺得入面應該好似日本咯，有種去咗京都嘅感覺啊！哇，識啲嘢喎，啲遊客都識嚟嘅。係咯，我哋都係第一次嚟。我哋而家喺入口正門，陣間我哋去食嘢先，因為我哋約咗1點半食飯。好多遊客啊！突然間，呢個男女廁所好搞笑啊！好有 feel 啊！即係佢唔係用平時嗰啲 logo 啊，佢仲要唔係叫洗手間。係啊！以前去日本咧，大阪城啊，都係睇呢啲嘢嘅啫喎。公喎呢個係。嚇！咁勁！其實呢啲真係好鬼勁，全部都係用呢啲木嚟裝嵌嘅。我第一次入嚟，比我想象中仲多人。係喎，原來大家都好似會嚟。我本身以為係休息，冇乜人會嚟㗎，即係可能遊客又唔知，本地人又會嚟知呢個地方。哇！好勁啊！呢呢個個嘢係咪就係話好似金閣寺嗰個？係啊，京都。哇！好勁啊！呢個嘢比相睇仲震撼喎。你去睇盆景啦，大家。佢個名叫做石館啊。係咯，盆景園石館。哇！佢哋呢度啲名都改得好有 feel。嗰個 rockery 啊！哇！哇！哇！我買咗棵松，青松，同埋但係嗰個松唔係呢啲盆景嘅松咯，買咗個青松叫白雪嘅。白雪呢個名真係好好聽㗎，唔知係咩。好勁啊！睇呢度啲根3根黐筋。哇！呢個好有 feel 啊！呢個盆景啊，睇下。哇！喺度捉棋喺棵樹下。食緊草餅。哇！好靚。呢度都有啲音樂，噔嗰啲古箏嘅音樂，好有禪意嘅。呢度係好似日本啊，勁有 feel 喎！呢度我哋可以行街喎，嚟到呢度都有得行街喎。果然係一個遊客地方，入邊不准攝影啊！真係。OK。咁咧，我哋就行完啱啱嗰個紀念品嘅鋪頭啦。咁我哋最後咧，竟然買到嘢啊！買咗4張 postcard 啊！10蚊4張 postcard。係啊，好平啊！影到呢個自然靜園嘅美啊！風景我哋好似真係去咗趟旅行咁嘅，就覺得不如寫張 postcard 俾大家啦。嗱，呢個第1款、第2款、第3款、第4款。咁如果想要就留個言啦，我哋就隨心揀出啊！我哋係揀4個寫俾你哋啊！我哋而家去邊啊，Wing？我哋而家去食齋啦，好似就到咯。哇，好靚啊！入面就係食嘢嗰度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嗰個水後面，你見唔見到個水後面啊？我哋喺度食齋啊！係啊，水後面啊！水簾洞食齋，哇，好有 feel 啊！
我咧就喺上網度 book 咗1點半嘅志蓮淨苑嘅網頁度有得 book 噶啦。咁我覺得 book 好似好啲，因為我就咁望入去都好似好多人食緊。係咯，睇嚟係 walk in 唔到。由於入面咧唔可以拍攝，咁我哋就影相，簡單講下我哋嘅體驗係點啦。午餐咧就有最低消費150蚊起嘅 menu 都有好多菜式啦，有湯水、點心、甜品。我哋一開始係嗌咗個拼盤啦，有5樣嘢嘅。個青瓜 BB，青瓜花係我第一次食㗎。佢個 texture 都幾得意嘅。醬燒杏鮑菇。最好食，跟住第2名就係嗰個齋係皮嗰個咧，粉紅色嘅粉皮咧，即係佢咧個味咧係冇乜味，但係嗒下咧，我懷疑佢因為有醋啦，咩芥末、豉油，總之佢所有嘢 mix 埋出嚟就有陣西極精嘅味咯。微微嘅香味咯，粉紅色嘅紅菜頭，係我係接受唔到嘅。係黃豆沙醬 mix 咗落呢個紅菜頭，但係我 OK 嘅，但係我第一下食咧覺得好似甜品啊，佢有啲 cream 嘅感覺咯，新奇呢個口味。係啦，第2道菜咧就係我哋嗌咗一個煲仔菜啊，我哋嗌咗鹽焗竹筋，就係原煲上啦，一打開有啲喳喳聲咁樣，跟住食落去咧個味已經係超級野味，好似食緊一個啫雞煲啊，有沙薑味。係啦，然後佢除咗嗰個竹筋之外，仲有啲芹菜，有啲糖芹同埋辣椒粒粒咁樣，香口超級野味。竹筋又係我哋未食過嘅，好好食啊！呢個舊製品嚟咯，係啊好吸味啦，總之係啊係個味又煮得好好，非常好食啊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嗌埋個炒飯，哇！個炒飯出色。佢炒得好好之餘啦，跟住咧炒到嗰啲菌類啊、蟲子嗰啲啊都好香咯。有乾身啦，跟住到最後有啲意猶未盡，又嗌多咗個炸物係啦，就係海苔卷同埋炸芝士。係炸芝士係點啊？炸芝士係志蓮淨苑入邊最邪惡嘅嘢，因為邪惡拉絲啊，炸得好好咯。係啊同埋個海苔卷都係驚豔到我嘅，芝士卷就係 expect 之外啦。係啦，海苔卷唔知點解咁香口嘅喎個海苔，即係佢係一層腐皮一層海苔，跟住入邊咧就係切咗絲嘅菇筍。然後咁樣擺落去炸係咁好食喎。係啊，同埋佢炸得好好啊，完全冇嗰啲多餘嘅口粉㗎。咁我哋食咗4樣嘢啦。其實我覺得個價錢係中高咯，但係佢都合理嘅，因為佢煮得真係好食，環境都真係唔錯。同埋咧，我哋可能平時少食齋，係好多蔬菜嘅名我哋都係唔識嘅，或者啲齋類嘅豆品嘅嘢我哋都係未聽過，所以覺得好新奇咯。係，我覺得呢個價錢係值得呢一個質素。呢個垃圾桶咯，如果你唔講，我真係一眼睇唔到佢垃圾桶啊！佢做得好好咯，呢度嘅規劃。我哋要入去飲茶啦。Let's go 飲茶。請勿拍攝。我哋啱啱去完茶室飲茶。我覺得成個體驗咧都係超級正咯。係啊，不過咧入邊就除咗唔可以拍片之外，連相都唔可以影，咁我哋就只可以簡單咁樣分享下我哋少少感受咯。就係佢入面咧係有啲卡位可以坐，然後咧啲陽光咧就會射入嚟咩茶啦，就有好多款嘅茶呢。最低消費咧就係每人180蚊，咁但係個體驗係好正啊，即係咧好適合講秘密，係即係同你嘅朋友傾偈，但唔係嗰種聚舊嘻嘻哈哈嗰種，即係講心事嗰種咯，可能係2、3個人好舒服。跟住我哋不知不覺都坐咗成個幾兩個鐘。咁我哋而家要做咩？我哋而家寫 postcard 俾大家啦。好，你寫先。我真係當去咗旅行咁樣寫俾大家咯。好，寫錯字，大家都會想收到呢張寫錯字 postcard。點大家明？好，咁啊 Wing 寫 postcard 嘅同時，我都輕輕交代下我依家嘅狀況係點啦。今日已經係11月尾啦，其實我距離我第一次做手術嘅時候都已經係10月中半月啦。
個傷口咧，其實基本上都好得七七八八㗎啦，係你打支同咳 feel 到入面都仲有少少痛咯。但係我呢一個康復嘅路程，我諗行咗1/4段嘅路程要行，但係呢段日子咧，我精神健康。即係好胃口精神，可以見到大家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出現啦。如果可能我需要休息下，或者做其他治療嘅時候咧，就會休息一陣。有時有我，有時冇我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啊，就係 update 到咁先咯。所以今條片我出現嘅時候就係非常精神嘅時候。多個關照，wing 子。喂，我哋都成日寫信俾大家，去富士山嗰個咧，突然間送咗個糖漿出嚟。誒邊個收到糖漿嘅觀眾，你仲有冇睇我哋啲片啊？有嘅話留個言話俾我知啊！大概都喺每一張 postcard 度寫咗少少打氣嘅説話，希望大家收到嘅時候都會心情開心一啲，同埋大家記得要休息嘅時候都要去一啲咁超咁靚嘅地方。係，同埋要記住香港仍然有我哋值得可以發掘下嘅地方。我哋今集都嚟呢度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但係總結咧，我哋覺得呢一個地方係好適合同家人朋友嚟 chill 下，即係需要一啲平靜嘅時刻嘅時候，你過嚟散散步，其實接觸下啲綠色嘅植物，跟住可能坐喺啲樹蔭下邊，跟住啲陽光可能照落你塊面度咁樣，你都會得到一個好好嘅喘息空間。其實佢只係離鑽石山地鐵站行3-4分鐘，真係好近就會到，即係一個市區。因為我覺得呢個社會就係好需要呢啲空間俾都市人去放鬆停一下，唞一下，放鬆多啲，係開心多啲。係，最後再長氣提多大家一次，就係佢始終唔係一個公園啦。雖然佢有好多空間，記住過嚟嘅時候都要尊重呢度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好，記得 CLSS follow 我哋 IG。拜拜。其實我幾中意今集喎，我哋因為呢個地方其實好多位都唔可以錄影，我幾中意呢種排嘅方式，好超，我真心超到㗎。係，你哋係要親身嚟解鎖我哋嘅呢條片嘅更多內容。影嗰啲航拍 shot，知唔知啊？航拍絕對冇任何不敬成分啊！大家有冇人係做呢啲園藝嘅？可以俾我哋體驗，俾我哋體驗啊！我哋好想試下剪下樹仔。你個粉皮咧，粉紅色嘅粉皮咧，佢好似一個好 Q 嘅仆街。其實會唔會真係有版權？跟住個版權就係自戀正院。